下載轉賬信息，感應和諧空性，靈異道，探索平行空間。好，翻嚟第二節。頭先講開就係話，有啲人會真係會用啲命令式嘅方式去同所謂嘅佢覺得係高靈嘅溝通，而幫佢做一啲治療啊，又或者成啊。咁但係其實佢同緊唔係一啲係高頻嘅靈去溝通嘅喎。但係嗱，let's say 當佢係真係一啲太低頻嘅靈去溝通啦。係咪？我呢度要有少少更正。點樣？因為所謂嘅高頻高到咩地步咧？低頻又低到咩地步咧？咁有啲處於中間嘅，我哋所謂嘅即係都係高頻，但係唔係去到好高嘅高頻啦。咁佢哋都會收你 order 嘅喎。係啊，即係因為我哋而家都好籠統係講緊高頻同低頻，其實中間仲有好大嘅空間嘅。嚇，咁你講緊嗰樣嘢咧，都係 apply 響除咗低頻，都係 apply 響一啲中高頻狀態嘅一啲靈啦。當佢真係幫到我啦，或者幫到其他人啦，佢真係有效果啦。咁嗰度又點樣去分析呢件事？第一睇下佢個 intention 啦，即係嗰個人個本身嘅出發點為乜嘢嘢而做呢一樣嘢。係。咁當然佢為嗰樣嘢係唔係為自己嘅，係真係佢有個天職係做呢一樣嘢嘅話，咁當然佢冇問題㗎，因為佢都係收 order 做嘢啫嘛。但係如果佢係唔係即係佢即使因為佢有呢個天職啦，佢認為啦，但係佢係如果佢認為佢自己高一線嘅，處於一個 order 嘅形式佢個狀態嘅話，我會咁去睇啊，因為之前都有做過講過關於通靈掩眼法同幻術，係啊，其實有好多呢啲咁嘅位係自己俾自己嘅幻覺嚟嘅，即係唔好介意啊，因為即係處於我哋都見過有好多人係處於嗰個。自己創造自己，因為個 ego 出現咗，即係自我膨脹咗，咁自己創造咗我大於乜一啲嘢嘅嗰個咁嘅狀態，咁所以佢就會好容易，佢認為佢用 order 式嘅手法，佢就可以得到一啲嘢或者做到一啲嘢。咁當然啦，個 command 你可以落咗，亦都可能有一啲嘢係會 fulfill 到你嘅 command，去滿足到你嘅 command，但係其實你當中自己交換咗嘢，你自己唔知。唔係喎，咁我點會唔知啫？睇佢精氣神就知㗎啦，係咪啊？你睇嗰個人嘅狀態啊，你望下佢個人嘅面相啊，即係個面口啊，嗰個能量場咧。如果佢越幫人 suppose 個能量係越好㗎嘛，咁如果嗰啲人係越幫人啦，但係佢個能量就一路跌落去，咁你就會知道佢平時用緊啲咩嘢啦。其實佢係不斷交換緊自己嘅一啲嘢，你俾緊代價出去，你自己唔知啫嘛。因為即係如果我咁講啊，係一個朋友。我成日都好中意用朋友嘅，當係一個朋友，好中意黐住你嘅。係你話要佢幫佢係義不容辭，一定幫你嘅。但係原來佢不斷每一日喺你身邊攞着數，你自己唔知。即係因為你係一個局內人。係啊，同埋佢會捧到你上天嘅。就係咁簡單啫嘛，其實件事。但係實際上又好似幫到我做咗一啲嘢，做咗好多嘢嘅。你會見到佢幫咗你做好多嘢嘅。但係原來佢不斷喺幫緊你嘅同時，自己暗啞底攞咗好多獎，抽咗啲油水。係啦，譬如話佢幫你去幫嗰啲人嘅同時，佢唔止抽你，佢仲抽埋嗰啲人嘅。但係你哋唔察覺㗎，嗰啲就我哋叫做有代價啦。尤其是你睇嗰個人氣場啦，如果佢一路越嚟越低嘅，你就會知道佢嗰個代價其實佢付咗出去自己唔知。喺能量上。或者有啲甚至佢不斷去到做緊呢樣嘢，到某一日其實復一聲佢可能做唔翻。會㗎，不過你放心啦，呢啲咁樣嘅狀況佢會不斷做得到㗎。我不斷喺你身上可以攞更多着數啊嘛。你明唔明？你就會變咗傀儡，你自己唔知㗎啦，因為你俾個自我膨脹得好大，你係已經處於嗰個角色入型入格咁樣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所以我會咁講咯，嗰個人做啲咩嘢，你都可以即係稍稍觀察下，佢個能量係點樣。如果佢嘅能量係好嘅，或者佢講一句説話出嚟，佢個能量都唔錯嘅，咁你咪即係可以去感受一下嚇。
如果佢個能量其實你睇到，喂，其實佢係好叻啊，不過硬係覺得好似好唔聚財咁，咁你就要留意一下，可能佢幫你做嘅嘢有代價咯。好，咁既然係一個局內人啦，咁自己唔知係正常啦。咁人哋又睇到嗰樣嘢，哇！你面色又差成，咁我死都唔信，我唔覺係咁樣嘅喎。咁呢個咪就係個 ego 咯。係啦，咁嗰件事就會越嚟越差噶啦。我執越大，咁當然成個能量就會繼續重複 looping 落去噶啦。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玩 energy， 你要修行在先就係咁。你修得唔好，好容易就進入咗嗰個膨脹位，就跌入咗自己嗰個 ego 嘅陷阱裡面。呢個係畢生嘅課題嚟㗎，我會話。即係無論你我而家可能我初學嘅，咁我都未去到嗰個位啦。我成日都話自己，我唔得㗎啦，我唔得㗎啦。咁其實嗰個我唔得都係其中一個你嗰個自我放大嘅一種啦。咁跟住去到你學到咁上下啦，然之後話哇我好勁啊，我好勁啊。咁當你好勁嗰陣時，又係一個 ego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又好即係好匿埋自己啦。我唔見人啦，我咩人都唔見㗎。咁你又係將個我放大㗎喎，其實。咁所以其實佢周時無刻都會出現㗎。你係要真係好平常心咁去留意觀察自己嗰個我有冇出到嚟咯。即係都係嗰句啦，唔好 take it personal 咯。即係唔好將嗰樣嘢樣嘢都覺得關自己事。咁你但算你係做緊嗰樣嘢，你都可以好無謂咁去做。咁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就係話，即係我自己都喺修煉當中㗎，當然係。只不過就係大家當分享一下。大家都係啊，係。即係如果我哋要用我哋有嘅能力，所謂嘅能力去幫人，而呢一個能力你用嘅時候，其實嗰個 intention 係好重要，即係你個出發點。最好就係你幫咗人，但係嗰個主導權或者嗰個我哋叫做嗰個能力，交翻俾受眾。你可以引導佢，等佢自己幫翻佢自己。如果佢自己係攞翻佢自己嗰個 power 咧，咁佢唔需要依賴你嘅話咧，呢一個我會覺得係最有效嘅幫人方法，係要幫到好無謂嘅。如果你去放大咗自己，嗱我幫你點點點啦，嗱呢個係我幫你嘅，嗱我同你講啦，我講嘅你就聽，然之後就或者係咧係甚至乎有啲人係好佢認為自己好無謂，但係其實嗰件事都係自己嘅，就係話嗰個其實好簡單，嗰個人不斷打電話俾你，不斷自己覺得自己好冇力㗎，佢係要打咗電話俾你答完佢嘢，佢先覺得自己有返個 power 嘅時候，都係未成功幫到佢。咁會唔會咧？譬如有啲會約一個療程咁樣，我約你5次㗎啦，咁你呢5次就要嚟。咁其實係咪就係已經俾一個嘅暗示佢，你係需要一段時間先至可以做到咧？呢個就係要睇個客個 intention，即係譬如話我個 intention 其實你只係想真係去同佢交流，去 mon 住佢，係好一心想俾一個機遇啦，大家係要有呢個5次嘅會面。同埋中間你會有嘢發生噶嘛？我哋講緊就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其實都 OK，我覺得唔關次數問題。但係如果你5次只係想賺佢5次錢，咁呢個就係個 intention 個問題。咁其實所有嘢呢個宇宙就係好公平嘅，即係你用一個咩嘅出發點咧，你就會個一得一失嘅問題啊，你就會吸引咗啲乜嘢嘢翻嚟嘅。咁係好得意嘅，你留意下你身邊嘅朋友，即係你留意下你身邊嘅人。通常佢哋需唔需要好 attach 住你？即係使唔使話一定要死黐住你、死跟住你嘅，先至安樂嘅？如果係嘅，你就要開始觀察住自己嘅 ego。因為我成日都咁樣係警惕自己，你有啲咩嘢係咪將嗰個靈魂引力，你不斷發放咗條線喺度勾緊啲人翻嚟咧？咁當然啦。我又唔係話叫你冇人際關係喎，你要記住，啲人唔依附你，唔代表你冇人際關係噶嘛。係啦。會唔會就再講另一個層面，就係我再謙卑少少。要謙卑啊！可以去到一個直情係僕人嗰個狀態，係咪？我嚟 serve 你。係啊，呢個要學㗎。呢個係一個比較應付嗰個 ego 一個幾好嘅方法嚟。係啊，再低啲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唔關高低事，而係我個 intention 問題。即係都係嗰個出發點。如果我出發點嚟 serve 你嘅話，唔關係你點睇我或者我點睇我自己，只係關係我好想付出嘅啫。
係咪？但係如果我一心嚟諗住想攞嘢嘅，咁我梗係話俾人嗱，你記住我係我幫你嘅咁樣，咁就弊啦，就好似中咗個催眠。琴晚嗰個人覺得哇，呢個人好勁啊，嗰個人好勁啊，呢個師傅好勁啊，即係當你去感受得到，咦，點解成日都圍繞住嗰啲人都喺度吹捧緊嗰件事嘅？咁其實你都要好小心去留意咯。其實我都會成日都去觀察呢一啲咁嘅嘢，因為我覺得人嘅 ego 幾可愛嘅。即係你要留意下佢幾時會出現，點解會有 ego 會出現？ego 出現咗之後會有啲咩後遺症，或者即係冇 ego 嘅又會點？有 ego 嘅會點？咁你就慢慢去 study 咗佢，我哋話叫認識佢，咁你先至可以有方法去應對佢噶嘛。即係喺個智慧度你可以做好多嘢嘅，嚇。所以我唔會話啊，我有個自我或者我個我執好大啊，我好抗拒佢。我會用一個第三身嘅角度去睇，你都幾過癮嘅喎，你又想玩啲咩嘢？我睇睇先。留意下先，喂，點啊，老友，你今次出嚟搞咩啊？即係有陣時會睇下個 ego 想點，或者睇下又係別人嘅 ego， 你都可以去觀察一下，都係非常之過癮嘅一件事嚟嘅。咁你將佢變成一啲即係觀察啊、睇戲啊咁樣咧，你會覺得唔會咁 personal 咯，即係唔會將又係因為睇人哋嘅 ego 變咗自己個我又放大咗，就唔會咁啦。咁你點睇嗰個所謂嘅自我療愈嗰個能力咧？好勁啊！其實每一個人真係可以自我療愈嘅。點解咧？唔係因為你嘅我好勁，而係因為我都講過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收發器。其實均等嘅，大家嗰個權力同埋嗰個義務嚇。咁所以你都係可以接收能量，亦都可以輸送能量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喺個宇宙度 download 到 energy 落嚟，去做 healing，無論幫自己幫人哋，亦都可以發放嘅 energy 去俾呢個世界嘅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均等嘅喺呢方面。咁譬如話點解呢個世界會有導師啊出現，有治療師啊出現？呢個都係人世間嘅嘢嚟嘅啫。你問我就只不過就係話你路過咁，你需要呢個角色，咁你就要去做呢個角色要做嘅嘢。係遊戲嚟嘅啫，係遊戲嚟嘅。但係就唔需要放到太大咯，都係嗰句咯。所以我好中意坐埋一邊，即係喺 sharing 嘅時候，我哋咪有啲 class 坐埋邊 sharing。好啦，咁今日你哋想講咩？跟住我就收聲㗎啦。同埋治療師就其實係做一個導向嘅工作嘅啫嘛。最終嗰個能力其實係交翻俾自己去，你要交翻俾嗰個受眾，受眾咯，係一定要咯。如果唔係嘅，我幫得你今次，即係如果有一個即將自己提升咗嘅時候啊，就會覺得我幫得你呢次，咁下一次咧，唔通又係嚟揾我啊？所以治療師嘅角色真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喺嗰個要引導嗰個患者係自己去到搞掂。呢個咧就要講維度日選啦。如果你肯寫啊，你選得到自己嘅嘢，即係譬如你嘅能力，你肯教俾其他人嘅。如果每一個人都有嗰個能力嘅時候，好自然地佢係唔需要揾你嘅。咁如果你係走唔出你自己肉身界，當嗰啲人唔需要揾你嘅時候，你又覺得哇，我又計我收入少咗啊，我又冇飯開啊，我又冇人圍住啊，我依個唔可以放大。咁你如果圍住呢啲自我嘅利益發展嘅話咧，其實咧你會冇咗你嘅能力㗎。係啊，即係你自己唔覺㗎，跟住你就會冇咗都唔知，然之後進入咗嗰個自欺欺人嗰個虛位。跟住就有啲較低頻嘅能量咧，就進入咗你嘅身體，乘虛而入。然之後佢會識得扮嗰股能量嘅，即係扮可能你個初心嚟嗰股高靈嘅能量。然之後佢就會繼續利用你，as一個傀儡，要你做佢得到佢，即係得到佢要。咁就迷住咗。因為就係有啲人察覺唔到啊嘛，佢察覺唔到啊，去嗰啲位。但係你只能夠係你自己影相望翻住自己，你睇下自己嘅狀況係點。即係有陣時要經常性望住啦，我都會咁講啦。你今日好唔代表聽日好噶嘛？你今日個狀態OK 唔代表聽日狀態 OK。我但係聽日嘅狀態好 OK 唔代表後日嘅狀態 OK。你其實呢一樣嘢點解係每一日去做嘅，咁 practice 嚟嘅其實。咁維度日選都係嗰句咯。你能夠寫得到嘅話，你肯去將你認為好珍貴嘅嘢你去寫啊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修行嚟嘅。當然。我哋都係在修行當中，即係每日都喺度學習呢一樣嘢，未必真係做到咁完美啊！我哋又唔去執着呢一樣嘢，但係總之我哋就係要在喺個練習當中不斷去做。咁你願意肯將嗰個能力 power 交翻俾個受眾嘅話，如果個受眾係真係佢自己係一個發射器，再傳送俾出面
其實佢唔想要再翻嚟揾你嘅時候，其實你先至係真正做咗你嗰個靈性導向，或者你係一個響度嘅角色，因為本分嚟嘅。嗰個先係本分嚟。如果唔係，點解要俾你有能力啫？俾你有能力唔係要你去放大個自我啊嘛。咁都係得益你一個有得益嘅啫喎。咁對個宇宙有咩得益咧？真係唔係好明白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呢樣嘢要睇得開咯。咁當然唔容易嘅。但算譬如話有啲人係工作非常之忙碌咧，成日都係分唔到身嘅咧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可以探討下嘅一樣嘢，可以幫你有多個分身。咁點樣有多個分身咧？我哋下一節再講。